單車啦。今次我諗住去踩呢個大沙河生態綠道，喺深圳灣口岸過去咧，其實都近嘅。去到濱海大道嗰度咧，就會有個分叉㗎啦。咁一邊咧就會去福田個方向，另一邊咧就係去大沙河生態綠道嘅。睇下係咪呢一度係嗰個分叉路啦？係啦，大西河生態場。如果頭先直去咧，就係去翻福田喎。呢邊就係去大沙河生態，我哋叫做大沙河生態場。你見到佢個牌啦？咦？你好，你好，早上好，早上好。如果要骑行需要到對面嗎？這裡能夠騎行嗎？這裡可以騎車的嗎？可以騎啊。哦，可以騎啊。哦，OK。個牌寫住唔俾踩單車，但係佢又話可以俾，奇怪。唔知就入到嚟呢個大沙河生態長廊綠道啊，好鬼撩撚啊！呢個名係咁先。原來佢都可以咁樣沿住海邊踩嘅。但見到前邊華潤置地咧，嗰度就係萬象天地啦。呢度唔知係咪尋日或者前日都有爬龍舟咧？佢有啲擺咗啲唔知乜嘢喺度。其實我見好似對面岸咧係多啲人踩單車，我點樣可以過到對面岸咧？果然過咗對面係靚好多啊！而且有條好正式嘅單車徑啊！記住啦，如果可以睇東，即係沙河呢個生態長廊嘅，佢係沿住呢個大沙河嘅，我哋應該喺條河嘅東面嗰邊嘅海岸踩咧，先至係正確嘅。西面都踩得，但係就冇咁靚啦，就係咁樣啦。